我們這一家。托仔啊，你想玩啲乜嘢啊？不如畫畫好冇？啊，一係睇書啊！媽媽，哎呀，你媽媽好快翻嚟噶啦，喺佢翻嚟之前，你同姨姨玩住先。有啦，同姨姨玩呢樣好冇？佢好得意噶。咁不如用記憶枕頭瞓晏覺好唔好？睇下，噔噔，不如一齊整葉菜啊！俾啲反應啦。我翻嚟啦。哥哥。哎呀，太好啦！阿吉嗱，你喺度陪托仔玩下啦。哦，好啊，不過醫下肚先喎。有冇嘢食啊？不如我整熱狗俾你哋食啊！大食嘅托仔，叮叮，嗱，整好啦，食啦！好嘢，我唔客氣啦。托仔，你食唔食啊？我又食。隨便食啦。點啊？唔錯。唔錯啊！咁就好啦。托仔啊，太飽嘅咧，食唔晒，食剩都得噶喎。邊個咧？嚟啦！你咁早嘅？係啊，次次都要你幫手，麻煩晒你啊！托仔，我哋走啦。係咁樣嘅，因為阿吉放學翻嚟肚餓想食嘢，我咪整熱狗咯。托仔都有食啊！托仔，你食緊熱狗啊？對唔住啊，佢對熱狗敏感㗎。梗係唔係啦！見到佢食得咁開胃，我嚇咗一跳啊！咁就好啦。呢個仔咧，平時喺我屋企好細食嘅啫。佢細食，我食幾多佢食幾多喎。兔仔最中意就係食熱狗，好好味啊！咁就太好啦。係啦，花太太啊，你教我整熱狗啊！我想整翻一樣嘅味道俾佢食啊！麵包喺邊度買㗎？普通熱狗包啫嘛，車站間麵包鋪買嘅。條香腸咧，都係普通嘢嚟啫嘛。加熱方法咧，咪煎完夾入去咯。跟住加少少蛋黃醬喺麵包裏邊。係蛋黃醬，就係呢樣啊！佢竟然食得咁開胃，我會試下，跟住嚟整㗎啦。都唔係啲咩特別方法嚟啫，一定唔係。我們這一家。我翻嚟啦。阿吉哥哥，又嚟玩啊！你翻得嚟啱啦，我唔記得要去銀行度搞啲嘢啊。你留喺屋企度陪托仔玩一陣啦。OK 啊，唔該晒你啊。我要用呢啲邪惡嘅佛力菇淹沒呢個城市所有地方，你唔使旨意啊！我要收加油加油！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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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好肚餓啊，搵啲嘢食先。係魚肉香腸喎，簡稱魚肉腸。係男人就食魚肉腸。入咗嚟。托仔食唔食魚肉腸？我又食。我們這一家。好味啊，魚肉腸！好味啊，魚肉腸！魚肉腸！魚肉腸！我喺度做緊咩？我仲想食。不過啲魚肉腸食晒咯喎。一係食芝士啊！我又食。快啲試下。食得食芝士，梗係喺食嗰陣留意自己嘅牙印。托仔啲牙印好細隻啊！睇下。
因為我哋係行屍嚟嘅。噔噔，嘻，搞咩啊？不過呢個托仔又真係幾好胃口嘅喎。我仲要食。托仔，翻屋企啦！托仔，你食芝士啊？好啦，要翻屋企啦，下次再食過啦。阿吉，你等一陣先啊，可唔可以繼續俾佢食埋先啊？我呢個仔從來都未試過咁好胃口噶。吓？我都係第一次見到兔仔食芝士嘅啫。係咩？頭先佢仲食咗條魚肉腸喎。你話佢食魚肉腸？係啊。好唔好味啊？你真係好叻仔啊！其實無論我拎啲咩出嚟，佢都好中意食。即係點啊？我們這一家又真係幾得意喎！喺屋企整同一樣嘢俾佢食，佢都唔肯食啊！托仔啊，你又唔食啊？呢啲嘢同之前喺阿吉哥哥屋企嗰啲係一樣味道噶。我諗我應該冇買錯到啩。魚肉腸，魚肉腸，魚肉腸。你想食呢樣啊？托仔啊！係男人就食魚肉腸。其實無論阿吉食啲乜嘢，托仔都會有樣學樣，跟住阿吉食埋一份。好叻仔啊！托仔好可愛啊！我們這一家。行山真係好。行山真係好啊！吓，花老爺，係樹鶯啊！樹鶯，花生同花師奶去行山。你覺唔覺呢座山好似得咁少雀仔喺度叫嘅？係花。係啊，係花啊！呢啲係咩花嚟㗎？叫咩都好啦，就野花啦，野花。嚇得我啊！真係嚇親啊！竟然有條蟲喺度喎！好寧靜。好寧靜啊！你出小句聲就好寧靜啦。唉。俾流落嚟嘅少少陽光曬住，呢種感覺真係非常之舒服啊！今日嘅天氣又咁好，間唔中好似咁接觸下大自然，都幾寫意啊！雖然要即日來回係有啲趕，但係呢座山都幾好行啊！唔知呢度係咪一隻動物都冇嘅咧？如果一陣有熊出現就大件事啦！不過都想見下一隻半隻動物嘅。好似咁啊！點啊？哇！呢度嘅風景好靚啊！
犀利啊，仲聽到有回音添啊！我係第一次聽到有回音嘅啫。呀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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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寧靜啊！你唔大聲叫佢真係好寧靜啦。就好似成個世界得我哋兩個咁啊！係人世界啊，感覺真係好浪漫啊！哦，係啦。